你有冇發現成日都講唔出口？唔得，其實好多人都係咁，80%都係女仔。點解？因為好多女仔都有4個超明顯嘅特徵：一，總係將人哋嘅情緒需要放喺自己前面，自己唔開心都要照顧咗人哋先；第二，覺得自己嘅價值多數都係因為做得好、責任、角色同埋義務，而唔係諗下自己真正想要啲乜嘢；第三，習慣咗要乖、要友善，連自己憤怒都要壓住唔出聲；第四，成日都覺得要為人哋嘅感受負責，點都唔可以令人哋失望。結果係咩？講唔出，唔得，不停咁幫人哋頂晒啲嘢，孭晒啲壓力，人哋嘅情緒都吸晒翻嚟。其實點解會咁？因為呢個社會成日都話女仔就係要照顧人，照顧大家嘅感受，做好角色同埋責任，永遠都要乖。其實係文化教到我哋咁樣做，唔好再自己頂晒一切。你有冇試過係咁？留言有或者冇，同我哋一齊分享下。記得 share 呢條片俾朋友，一齊認清自己嘅感受。關注迪安，一齊身心健康生活。